聖經20篇第5節，我們要因你的救恩誇勝，要奉我們神的名豎立旌旗，願耶和華曾成就你一切所求的。嗱，呢個係詩人同神之間嘅關係非常嘅寶貴。佢話佢要因神嘅救恩誇勝，英文嘅翻譯係 We will sing for joy over the victory， 歌頌歌唱神俾佢嘅勝利，誇勝得勝，幫助我哋得勝嘅時候，我哋讚美神。仲有係神俾佢嚟到豎立佢嘅旌旗，將佢放喺一個高位。仲有佢祈求讓耶和華成就你一切所求的，你心裏邊所想嘅所求嘅，願耶和華成就。當然係合神嘅心意，係神嘅旨意，神會成就。有佢嘅時間，有佢嘅美意，有佢成就嘅方式，教導我哋曉得依靠佢。重點係你認識呢位神，有佢嘅幫助，你可以求告佢，信耶穌得永生，好得無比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